媽咪麵嘅雞皮味薯片啊，點解佢呢個牛肉球可以有牛油嘅香味嘅？我就睇下佢點樣震撼我。佢有個大排檔嘅感覺出咗嚟啊，好似以前嘅豪大大係一個好高嘅評級嚟㗎。佢啊落得夠狠手啊！我細個以為呢個咧係成粒拍㗎，唔好再攻擊我啦，好嘛？Hello， 我係阿軒，我哋今日喺長沙灣新嘅平民食堂，我決定就喺長沙灣，因為咧呢排俾個 friend 燒到，就係長沙灣咧有好多街坊小食都好好食，我係超級想食啊！所以我就決定過嚟呢度食佢。先嚟第一 round，我最想食嘅一間俾人捧到上天花板嘅餐廳就係滋味牛雜美食。但係咧，啲人俾翻個 fresh 啊 ，fresh 講㗎唔係我講㗎。佢話記住千祈唔好食佢嘅牛雜，要食就要食佢嘅炸嘢。估唔到老闆個樣咁普通，但係出到嚟竟然係一個人才，有好多㗎，佢好多，我覺得佢真係好叻㗎。我哋嗌嘢食先。我想要炸腸粉啊嗰個，同埋要紅衫魚肉燒賣要10蚊。炸佢咧話佢嘅炸雞髀都好吸引，但係我而家咁樣睇佢個炸雞髀唔係好吸引咯。我唔係話佢所有嘅炸嘢都好食，仲有啲咩酥炸雞髀25蚊啫，咁平，真唔真啊？嗌25蚊要嗌喎。好。腸粉已經過分㗎啦，佢仲要係炸嘅，炸已經過分㗎啦，佢仲係奶醬多口味嘅奶醬多腸粉啊！呢件事除咗淫蕩我都形容唔到佢。燒賣到底長沙灣嘅燒賣，首先佢啲籤飛油，佢啲籤係開叉嘅籤，同3年落去買，佢已經係旺角區嘅 top 3啊，直接好好食啊！佢係金龍燒賣質地，但係蒸得啱啱好，個辣油就正常辣油嘢，辣椒油同燒賣係絕配炸嘅，好肥雞啊！佢來源佢唔係酥嗰隻脆嘅，佢係硬脆皮嗰隻脆，好好食喎！嗰種油香啊，炸咧佢係炸到真係入面保留咗佢嗰種軟綿綿，黐線好過分啊！呢個嚟咯，奶醬多腸粉嗱，首先咧我覺得咧腸粉咧喺我概念入面一定要係食鹹嘅，係唔會食甜嘅。我就睇下佢點樣震撼我。你個樣有 feel 啊！佢做到佢好似韓式炸年糕咁樣嘅，佢係桃蝦多咁嘅味喎，佢個質地就係淋咗個桃蝦，真係好奇怪，佢係有嗰種米香味出翻嚟嘅喎，好過分啊呢個！但係網民講得啱㗎，呢兜嘢咧一個人食咧會辛苦，但係佢已經係令我忍唔住一嘢吉咗3嚿。呢堆嘢成堆 friend 一齊加罐啤酒，哇！但係個蓮藕同個芝麻唔係好夾嘅。好大隻啊！媽咪麵嘅味嚟㗎，你聞下，即係我覺得佢符合到我今日想做嗰種街坊嘅感覺啊！佢呢個咧係沙灘的酥啊，即係嗰種粉碎嗰種酥啊！哇，好熱氣啊呢個！佢唔係和順記嗰隻好 juicy 嗰隻，佢係一種好厚粉乾粉嗰隻。有少似以前嘅豪大大啊！好似以前嘅豪大大係一個好高嘅評級嚟㗎，佢嗰個入味啊，媽咪麵嘅雞皮味薯片啊，仲有啲雞油擠出嚟，係好好食啊！但係咧，長沙灣好食嘅燒賣係仲有2間好威威，有一間威到咧，小紅書啲人會特登落嚟拍 battle。據說呢間係國內嘅同胞都要特登搭車落嚟食嘅燒賣，係咪好勁啊？因為要食嘅就係嗰個辣，佢哋會特登落嚟挑戰嗰個極辣。我唔食得辣，但係我好想挑戰啊！啱啱咧係忍唔住嗌佢呢個㗎，因為咧雜嘅腸仔係好 original 嘅做法，跟住佢嗰個牛肉球咧15蚊係3粒咁大粒，但係我以為佢係舊嗰隻牛肉球啦，佢係好似有黑椒喺入面咁樣喎。首先，佢豉油好好味。第二，點解佢呢個牛肉球可以有牛油嘅香味嘅？佢好高級喎呢件事。呢個牛肉球有 feel。然後咧，呢隻腸仔點解要嗌咧？烚嘅係以前嘅車仔檔先有嘅腸仔啦。第二，仲要係烚到呢一隻色。就係嗰種冇乜味嘅腸仔啊，正啊！然後呢個就係很出色嘅燒賣，聞落去都幾辣喎，打大佬嘅呢一度喎。佢係細粒版嘅燒賣嚟嘅，但係佢呢個燒賣咧 QQ 嘅咧係你見唔見到側邊？佢係可以裝豉油㗎，佢同啱啱嗰間嘅紅衫嘅燒賣咧個樣又唔同嘅，但係吉落去都好煙韌嘅。
冇乜嘢個辣油。香港人細個食開，周圍都係嗰種辣椒油，甜豉油好好食。佢個辣油咧係鮮辣椒嗰隻辣，佢而家開始痛啦條脷。佢又真係幾好食喎！佢嗰個辣椒油咧，慢慢有啲似阿婆啲驅風油啊，但係聞落去有嗰種驅風油屋企嘅感覺。唔係喎，好辣咩？佢辣喎。佢辣啊，但係佢唔係好辣啊，因為我睇嗰啲咧，我做一次啊，佢哋嗰啲咁樣㗎，我唔覺得佢係辣到呢一隻咯。兩隻燒賣要揀嘅，我揀第一間。佢呢個有啲位咧都有啲粉感喺入面，佢贏係個甜豉油同個辣油。然後咧喺轉個彎咧就係另外一間大家爭議性好高嘅周記醬料，又係食佢嘅燒賣，又係食佢嘅甜豉油嘅。Let's go！ 跟住就嚟到呢度啦，就係呢度啦，周記雜貨嚇，佢新品喎，豉油皇蝦子麵喎。我要食燒賣，跟住要個豉油皇蝦子麵。哇！佢係有獨立嘅燒賣豉油啊！呢啲就係咧舊區重建要政府規劃嗰啲休憩用地區啊！你睇下幾奇怪，燒賣，哇！我開始狠手啦。你落咁多，你見唔見到下面寫住勁辣辣燒賣啊？嚇！因為我覺得啱啱嗰啲燒賣都冇事，咁我估呢個應該冇事啩。周記住家製燒賣，佢好香啊燒賣嘅辣油。係喎，佢真係好香喎。紙巾咧，紙巾啊！救命啊！紙巾啊！唔好辣啫喎。哼！我覺得我去完個韓國之後百毒不侵。三間嘅辣都唔一樣嘅喎，第一間咧係潮式辣椒油啦，同燒賣好夾嘅。第二間咧係佢自己嗰種有啲痛嗰種鮮辣椒嘅辣油。呢一隻咧係蒜香炒過嗰種辣油。我中意佢嗰種好強嘅蒜香啊，蒜香甜啊，好味好味好味。豉油皇蝦子麵係網上沒有見過的東西，佢仲有啲鹹酸菜喺隔離嘅。哇，好香喎！個蝦子味個海味味衝出來得喎。哎呀，佢好好食啊！我好中意周記嗰種甜豉油嘅感覺啊！而佢個麵咧，你見到佢係側邊咁樣夾出嚟啦，佢係乾爽唔油膩，要試喎，真係要試喎！我第一次食蝦子味咁香嘅豉油皇炒麵，只係15蚊。長沙灣咧，點解我覺得要開平民食堂咧？首先咧，你要先撳咗訂閱我個 channel，同埋撳埋個鐘仔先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99% 機會你都睇唔到我啲片嘅。咁你就唔會知道長沙灣之後仲有啲咩嘢好食噶啦。長沙灣咧喺深水埗隔離啦。咁深水埗以前咧我都做咗一個完整嘅大區，而長沙灣咧係一種好有趣嘅存在嚟㗎。佢咧係香港嘅輕工業重鎮，亦都係好早期嘅公屋落成，所以咧呢度係有晒民生需要，衣食住行一鑊個包攬。但係佢而家就係保留咗嗰種味，嗰種特色咯，有趣有趣。佢個鹹酸菜同個字媽同個麵唔夾喎，我好想試下撈埋佢個辣落去啊！哇！你唔好向咁口倒，唔係你擺中間啦，你擺中間係咁啊差唔多，一倒埋落去，咪就係撈麵。哇！佢有個大排檔嘅感覺出咗嚟啊！發現咗長沙灣咧係有好多臥虎藏龍啦、隱世小店啦、居民小食啦，重點係全部都唔係好貴，但好好食嘅東西咯。我哋今日食咗4間咧，呢個街坊小食 tour 咧係10分鐘以內嘅步程，你係可以一次過食晒嘅。食咗咁多辣油，要食翻啲咩啊？唔會係甜嘢啩？唔係啊！咁係咩咧？我哋去飲涼茶啊！哇！我哋要飲嘅涼茶就係寶樹堂隔離嘅脆脆雞蛋仔。其實我哋都係食甜嘢。本身咧，如果格仔餅同雞蛋仔，我一定係揀格仔餅嘅。但係佢呢個脆脆咧，好吸引啊！呢個係翡翠個脆嚟嘅。係啊 ，Q 啊！究竟係真係靚咯，香港好脆啊，定還是係好翡翠咧？呢個仍然係一個謎。我細個以為呢個咧係成粒拍㗎，但原來係搣開嘅。不過佢好多嘢可以揀喎。一陣同我講要飲減肥茶咁點算啊？唔好再攻擊我啦，好嘛？好食唔飽咧，嗰啲皮唔好食，點解佢？即係冇咁肥咯。呢度冇嘢啱你喎，呢個隔離美容中心。嗰個氣管敏感丸係咪就咁食㗎？搣開個殼，我都想要一粒啊！但係你咳先食啦。我咳啊！我咳啊！咁樣受一受力佢就可以㗎啦。麥提沙。麥提沙。我嚟緊3分鐘都唔可以講嘢啦，我想吞啊！卡
死！我啱啱以為你係邊個喺後面裝你嘅，你睇下。係黎諾懿啊！哇！你知唔知格仔餅點解佢咁威威啊？因為佢就係落咗以前舊式嗰隻牛油，同埋佢係一個會落砂糖嘅格仔餅。哇！即係佢係嗰種舊式車仔檔，佢呢個係完美還原咗嗰種牛油啦，然後砂糖啦、花生醬啦。佢啊落得夠狠手啊！我覺得咧食完呢個甜嘢咧，我又可以翻轉頭再食嗰粒燒賣。我見到佢哋咧係漫不經心咁喺度斟下涼茶咁樣整啦，但係佢哋個皮係真係做到嗰種酥脆。你有冇問下翠翠係咪佢女朋友啊？老闆咧佢係嗰啲個樣就係好豪邁，但係豬仔女咧係好浪漫嗰啲。佢叫翠翠咧，你唔好對佢咁多遐想，哈哈哈哈！好熱啊，講漏咗啲嘢，所以而家要補充一下。其實咧係我之前已經知道有呢幾間嘢，但係咧佢呢排喺 Fresh 度係爆紅，所以咧可以今次過到嚟食咧係勁開心之餘，佢係了一個熱潮啊！之後仲有幾間都係 Fresh 推介，仲要係地圖入面沒有的東西揾俾你。記住逢星期四夜晚8點鐘睇住《阿軒素食香港18區》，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，follow IG 同埋 like 埋我 Facebook page。我哋緊2、4、6出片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如果唔係，好容易就會見唔到我啲片噶啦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多謝惠康喺我掃街嘅時候提供咗好舒服嘅冷氣俾我過冷河。